香港中學生 Vlog， 依家係朝頭早嘅4:46，個天仲未光。我依家出咗門口啦，我已經到咗機場啦。This is my boarding pass。飛機上嘅景色好靚啊！我依家搭地鐵去新加坡嘅動物園，呢度係有少少相，跟住之後我就去咗夜行動物園，呢度有啲表演，可以慢慢欣賞。我哋返咗酒店啦。This is the end of my vlog. Bye.